喂，嚟啦！我哋翻到嚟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最中意又或者一生最只可以用一隻濾杯可以用嚟點樣沖啦。咁首先我就會講下我自己最中意嗰隻就係 V60嘅 Hardware Switch 啦，粉紅色呢隻啦。咁濾紙就唔多講啦。咁我哋可能會之後再講下啦。咁我哋就首先嚟啦。咁我就會通常咧就用開呢個16g 粉抽240嘅。一開始我就會開掣去做預浸啦，咁就會 around 做呢個40g 嘅。咁我就冇話好特定嘅預浸時間啦。咁其實我都係好睇隻豆，佢需要幾多時間去預浸嘅。咁呢隻豆我就會大概用30秒啦，都係個好 common 嘅時間嚟嘅。咁跟住第一注水咧，我就會閂掣，注水去到140g。咁我就會 keep 住轉動嘅，咁大概轉動咧都係維持喺一個5毫子嘅圓周，甚至乎去到1蚊銀嘅圓周嚟轉動啦。咁樣我就可以減少到，唔可以話減少嘅，容易啲控制佢嗰個萃取率。咁然之後由得佢浸大概20至30秒啦。咁我就大概喺呢個1分25秒就會停噶啦。好，咁我哋開掣啦，我準備。咁再注水嘅時候咧，我就會等佢啲水慢慢落晒啦，咁我先至會去注下一轉注水嘅。咁樣我想就令到佢喺浸泡同埋呢個沖刷萃取嘅過程會容易啲分翻開啦，令到成件事會清晰啲，咁俾自己知道咁杯咖啡做緊啲乜嘢嘅比例。咁好啦，佢都差唔多落晒啦，咁我哋繼續沖啦。咁呢家就係開掣沖煮嘅。咁我哋都會繼續打圈啦，都係圍繞住一個大概5毫子嘅圓周去到240g 水嘅。哇，好靚，240。咁流晒落去就完噶啦。咁我就唔會 cut 任何尾水啦，咁樣就令到成杯啡嘅前中後段都保持得完整啲嘅。咁滴到差唔多就抽起佢啦。佢 aroma 啊、酸甜啊，其實基本上都會比較 balance 嘅。咁希望呢個 recipe 同大家分享完都幫到大家去用呢隻濾杯啦。好，thank you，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